今日咧又嚟多一台928啊！咁啊，之前仲有一部928，大家留意視頻啊。另外一台已經翻新緊啦。咁啊，呢台又嚟一台啊，佢啊就應該喺日本拍賣之後翻嚟，咁好似連香港牌都冇上，咁啊直接飛過嚟啦，仲掛住個日本牌。咁我相信應該係日本 bid 翻嚟之後，唔知用咩方法入咗嚟大陸啊？點樣做到我又唔知啦，人哋本事啦。但係呢刻我哋就幫佢解決問題。咁啊，而家漏油漏到嘭嘭聲啊！咁我首先抬咗油箱落嚟，初頭以為係油箱啊，但係後尾都發現係呢個汽油泵、汽油格啲墊片啊，同埋啲夾口，呢啲夾口容易漏啊。當年咁咧，好彩當年呢啲車咧，奔馳、奧迪、寶馬全線啲汽油泵、汽油格全部幾乎一模一樣啊。咁啊，冇現今科技咁又呢個汽油泵又專車專用，呢個又係浮子又專車專用。基本上當年呢啲嘢全部差唔多通用啊，呢啲就非常易揾噶啦。我哋而家首先整好咗呢個汽油漏油，咁啊，我哋先可以再試車，再進行呢個全車檢查。繼續留意我哋嘅視頻啊，我哋繼續會出呢啲車嘅翻新整備啊。